家我哋擺喺大家面前嘅話，就有3隻車。咁咧第一架咧，我哋介紹呢架咧就係舊年嘅世界冠軍 Takahiro 嘅。咁咧依架咧就咁睇下，其實基本上咧係一架 DIB 嘅車，將頭嘅部分遷移去尾。但係依架就非常之複雜嘅改裝嚟嘅，因為咧佢有雙 servo 啦，跟住仲有可變式搖臂。呢個設計係俾佢有一個比較敏感嘅程度，可以吸收地面嘅震盪嘅。咁咧佢都加埋有尾嘅防傾桿嚟去令到個車架左右搖擺嗰時個力度比較平均少少。咁我哋再睇一睇佢架車後邊，嗱，大家一睇就知啦 ，DIB 嘅底板嚟嘅其實。咁咧尾咧就用咗一個鋁合金嘅底架嘅，呢個係搖臂啦。咁你睇下個尾嘅傾角掏煙係非常之大，我就咁睇落去應該都有最少6至到7度啊。實際上就要再 check 先知啊。咁咧，你發覺成架車咧重心比較偏後少少嘅。而頭咧又係用咗一個比較特別嘅設計，係冇避震嘅設計嚟嘅。咁咧你睇到咧個擺動嘅幅度咧，其實咧係冇避震嘅，左右。咁呢個好處其實就係最主要喺入彎嗰時咧，第一時間可以吸收咗地面嘅平面，等嗰個 grip 頂咧可以大好多嘅。咁而點解要用雙 servo 咧？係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個轉向個 design 咧，原裝車咧，你發覺咧左右個傾角咧係唔能夠同步嘅。但係你睇到佢呢個設計，兩邊就可以比較同步啦，兩邊。同埋你睇到佢嗰個 set 嗰個 caster 咧，都唔會太大嘅，因為係想將嗰個地面嗰個grip 定係增加得最多嘅。嗱，今次我哋個規例咧就有分幾樣嘢。第一要用 Yokomo 嘅車架啦，第二就係要用地氈嘅05胎啦，第三咧就係離地嘅高度最少要有5個 mm 嘅，因為今次我哋係有個少少嘅駁嘅。咁如果你架車 set 得太低嘅話咧，可能就過唔到嘅。咁呢樣嘢咧都考緊好多車手嗰個 set 車架嗰個經驗嘅，因為架車高咗嘅話咧，基本上個動態係完全唔同晒嘅。咁呢樣嘢就要好睇聽日個賽道嘅環境而再作改變啦。呢一個搖臂就而家就比較普遍嘅，因為呢個搖臂嘅方式咧，你發覺咧佢係可以盡量吸收晒地面嘅震盪，同埋令到個動態係盡量做到。你睇下佢喐動嗰個擺動嘅方式，個轆咧向咗一邊嘅話咧，依邊嘅抓著力咧個平面咧係好多嘅。咁當嚟咗依邊嘅抓著力嘅話咧，即係咁樣嘅話咧，個抓著力咧又會變咗會多啲啦。所以你掟左彎架車一側落去嗰時，呢度一壓落去嗰時咧，基本上個平面咧係差唔多完全係可以接觸晒個地面嘅。咁呢個另外一樣嘢咧，就好多人都會話點解會有呢個設計咧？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就係呢架車咧，如果你直撳底板係唔落㗎。咁呢樣嘢有利於當你起步嗰一刻嘅車係完全係冇避震嘅，只係彎嗰度先有嗰個避震嗰個動態出到嚟。咁呢樣嘢係阿 Beggi 今次我哋嘅評判設計出嚟嘅，呢個係叫做 Beggi Suspension。好啦，依架第二架就屬於Beggi，我哋今次嘅評判，佢都係 D1GP 嘅 level 嘅
車手嚟嘅。咁呢架車咧，今次佢帶過嚟俾我哋係參觀下嘅，因為咧係呢一隻牌子 Outclip 設計嘅，係一間日本好出名嗰入drift car 嘅公司嚟嘅。你發覺啦，全車用咗銀色嘅碳纖底板，加上兩浸嘅碳纖板嚟去鞏固個車架，個剛性係相當之強噶。車架基本上咧扭動係扭唔喐嘅，其實。咁呢一架咧，大家就會一睇就知係咩車嚟嘅。呢架其實係一架後驅車，美字後驅。咁電池擺喺後邊，係令到大部分嘅駕駛者咧，盡量易啲駕駛。如果你個頭尾分配擺咗比較前嘅話咧，架車嗰個荷重移動嘅分佈咧係完全都唔同嘅，就會比較難揸少少噶啦。咁佢嘅動態係點樣咧？我哋聽日又可以再同大家講解一下。依架第三架車啦，依架係4驅嘅車嚟嘅。咁咧就頭咧就用咗單向嘅設計嘅。嗱，你發覺兩個轆單向，但係其實係4驅嚟嘅。咁單向嘅設計基本上咧就係當佢起步入彎之後咧，你發覺咧佢嗰個動態嘅漂移嘅動態比較易掌握少少嘅。咁而呢架車咧就係我哋今次嘅評判阿 Betty 先生嘅，來自日本一個差唔多係 drift 嘅世家嘅，佢個仔仔咧都係而家日本係非常之犀利嘅小朋友之一嚟嘅。咁咧嗱，你睇到依架車有咩特別咧？你發覺咧佢係特別係 Outclip 嗰隻牌子咧，幫阿 Betty 先生做嘅。所有嘢咧都當然有阿 Betty 先生嘅獨特嘅設計啦，搖擺性油壓，咁啊，大家都見到嗰3粒電阻咧都幾嚇親人㗎。咁最主要咧係俾佢哋剎那之間需要好大能量嗰時，而電變同埋電本身嗰個流量唔夠嗰時，呢度咧就可以補強翻個電流。而依架車咧，仲有一樣嘢就比較特別少少嘅，你發覺咧，佢就用咗有另外一個 servo 咧，行2條威亞咧，係愛嚟 lock 死頭轆個杯嘅。咁呢個做法咧，其實係我哋 drift 漂移入邊咧係一個比較特別嘅設計嚟嘅。佢係入到彎之後 PK 嗰時咧，架車嗰個收放係比較自如少少嘅。咁啊，當然啦，我哋聽日可以睇到佢嘅表現啦。好啦，頭先我哋呢一架係2013年嘅世界冠軍嘅車啦。咁好啦，咁我哋即係第一架嘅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好慶幸咧，由阿 Takahiro 咧帶咗一架今年嘅戰車過嚟。咁啊，我哋去遷移隔離少少望一望啊！呢個係另外一個比較新嘅設計嚟嘅。咁咧，你發覺咧頭皮帶咧就冇咗嗰個 tension 嘅，同隔離嗰架咧冇咗個阻力喺度。咁所以咧架車本身嗰個起動啊各樣個速度咧就會快好多嘅。咁其實大家嗰個比例性嘅改裝嘅方式咧都好接近啊兩架車其實。咁點解呢一架同呢一架嗱？大家我哋對比一下先兩架車。咁我哋解釋一下就係嗱，左手邊呢架我哋當前期啦，呢一架就係後期嘅。咁呢一架咧最主要今次係為咗有個高台而設計嘅車種之一嚟嘅。你發覺咧最主要咧頭避震啊，呢個係冇避震嘅，完全係靠一支拉桿去令到架車左右搖擺嘅啫。
咁但係呢個設計咧，當然去一啲好平滑嘅路段行嘅話咧，就冇問題嘅。咁但係今次有駁啊，會飛駁，咁所以咧，阿 Takahiro 咧都用咗另一個方式啦。你發覺咧，佢有支油壓臂喺度嘅，見到有支油壓臂喺度。咁咧多餘嘅震盪就會過駁嗰時會由油壓嗰度去吸收嗰個能量嘅。咁所以咧，呢個咧係為咗今次嘅比賽而特別做出嚟嘅呢架車。好啦，咁跟住我哋又再測試少少嘢俾大家睇下喎。嗱，依架上年嘅世界冠軍車，好啦。嗱，我哋發覺擰起上嚟咧，你發覺咧轉速嘅速度咧係好似有啲嘢揦住架車嘅。唔會好順暢嘅，好啦。咁我哋而家睇翻今次為今次比賽而設嘅車啦，你發覺咧佢個阻力咧係比頭先嗰架咧係細好多，因為喺 tension 嗰度佢冇用到嘅，個 tension 個 bearing 佢冇用到嘅。等成套系統咧嗰個暢順度更加順滑。OK。好，今次我哋嚟介紹一下，今次我見到比較喺賽車場比較特別啲嘅一架車，係阿 Ken 嘅呢架車。咁咧就係啊 say 個 hi 先。阿 Ken 係屬於邊間公司同埋邊隊 team 㗎？Yokomo team Yokomo 係。係啦。咁咧就最主要咧，驟眼望落去架車好整潔、好簡單、好易明到底發生咩事，但係最獨特一樣嘢嘅設計咧，就係呢架車係可以喺遙控即場 real time 可以 adjust 到個 camber。咁呢個係非常之有利嘅車，唔需要攞走喺個 track 嗰度就可以即時可以變動嗰個 camber 嗰個adjustment 㗎啦。咁好啦，我哋簡單阿 Ken 咧可以講解下頭先就係話，如果當嗰個佢係多一個 servo。係啦，控制嗰個 camber 嘅角度嘅搖動。嗱，大家睇下依個位置，係啦。咁佢會伸落去之後，拉桿拉依一個部分，就會個 camber 上面窄同埋闊。咁呢樣嘢非常之好嘅 design， 我覺得真車都冇，唔好話遙控車啊！咁呢樣嘢係值得讚賞嘅呢個，同埋有一個好處，因為有好多朋友就係話改一啲 RC Drift 嘅卡咧，都成日都買車嗰時會覺得架車好輕就買，其實調翻轉頭，其實架車應該係個重量，我唔可以話好重啦，係一個適合嘅重量嘅話咧，佢胎嘅 gripping 咧就會提高㗎啦。咁所以架車先會有機會個衝刺力會比較快。呢樣嘢係要大家要仔細去諗下嗰樣嘢。有好多人誤會咗買架車，哇！探簽啊，要架車好輕，其實唔係一定要需要架車好輕，反而架車係要重，因為個胎本身嗰個你發覺個胎係好跣嘅。咁你需要有好多嘅抓着力嘅話，就係要有個重量去擲住條胎，架車先識得收放自如嘅，好嘛？咁好啦，阿 Ken 咧而家首先 demo 下先，我哋睇下大概啦嚇。好。OK。零未啊？零係。零咗先。OK， 係咁啦，係咪？零咗。OK，run。嗱，而家0度，咁確實喺個 camera 嘅俾大家睇下係0度嘅。咁啊，我哋個地面呢度係有少少 different 嘅。但係我哋最主要都係俾大家用一個參考嘅數值，知道呢個 design 非常之好嘅。咁啊 Ken 而家 adjust more camber。OK。好啦，你發覺咧嗱開始大啦，嗱支尺一路開始又見唔見到個轆一路喐埋佢啊 ？OK stop。好啦，咁你睇下而家啦，已經個 adjustment 係去到大概有8度㗎啦已經。咁其實呢個非常之方便啊，同埋
我諗相信未來嘅日子都會好多人會改，因為第一個重量多咗，第二就係即時可以教到個 camber， 唔需要將架車離開個 track 就可以做到呢樣嘢。阿 Ken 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呢度需要有個彈弓個輔助咧？其實佢係呢個係，如果佢冇呢一個我哋可以咁樣抬高少少。呢一個海定波，佢就會開咗。OK。咁樣我哋喺喐緊嘅時候，係咪？係。有 punch 到大約係咩？佢射力。度會有動力。有個動力會喐。會喐。係啊，呢個會啊。safety 嘅 servo。係。呢個係一個比較安全嘅裝置。當譬如你有碰撞啊，或者係撞到嘢嘅話，呢度會同你去射咗多餘嘅力度。咁個 camber 各樣第一唔會咁大嘅改變，第二係愛嚟 protect 嗰個 servo 個耐用性，係啦，呢樣係好緊要。因為 drift 咧好多時架車都係尾嘅橫向力係大過前嘅，咁佢撞嘅機會咧頭嘅撞個尾個撞嗰個幅度係會比較大啲嘅。咁啊，我哋陣間再搜羅下，仲有啲乜嘢新嘢再介紹俾大家聽下。好，唔該晒。Thank you。